一首聖子受難曲咧，就已經唱明咗耶穌點解要嚟呢個世界啦。啊，咁啊佢個目的係為咗乜嘢？目的就係為咗去犧牲。其實有邊個唔怕死㗎？係嘛？有邊個想自己揾嚟死㗎？係咪啊？但係耶穌咧，佢嚟到世界嘅目的，佢就係乜嘢？就係要去死。佢個目的就係要去受苦。啊！我哋冇一個人會係咁樣嘅，係嘛？細蚊仔出嚟，我哋希望佢幸福，希望佢快樂，係咪啊？希望佢咧平平穩穩、幸幸福福咁過一生，係咪？但係我哋嘅主耶穌，佢嚟到呢個世界咧，就係要目的就係要為我哋去死，而且要為我哋喺十字架上邊釘身流血。如果你明白耶穌嗰種嘅恩情，你明白耶穌佢係為咗愛我哋，甘願咁樣去犧牲嘅話咧，我諗你一定會願意去接待佢，你一定會去多謝佢，係嘛？嗱，以前嘅人咧，譬如做皇帝同埋一啲嗰啲做大臣嘅。皇帝做錯事咧，大臣要勸個皇帝咧，就點樣啊？甚至有啲忠臣咧要點啊？以死相諫，係咪啊？用自己嘅生命就算死都要嫁皇帝。但係今日咧唔係，今日係主耶穌以神子嘅身份，為咗愛我哋，佢用自己死嚟去勸誡我哋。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耶穌啊，佢自己就被釘十字架為我哋死咗先。今日咧，佢就用佢個寶血，用佢嘅犧牲嚟去邀請我哋每一個去接受佢嘅愛，去接受佢嘅幫助，以致我哋能夠罪得赦免，以致我哋能夠去從呢一個呢個痛苦嘅世界裏邊咧得到解脫，有一個永恆嘅生命去賜俾我哋。咁你願唔願意去接納呢？其實啱啱過去嘅上個月，我哋本嚟係3月27號嚟嘅，係咪？我哋冇嚟到啦。咁呢啲歌咧，我哋本嚟嗰陣時已經唱俾大家聽㗎。但係咧，4月2號就係耶穌受苦釘十字架嘅日子，好值得紀念。4月4號咧係耶穌復活嘅日子，都係好值得高興嚇。咁所以咧，今日我哋仍然值得係話俾大家聽，主耶穌已經為我哋犧牲咗，但係主耶穌為我哋復活咗。今日耶穌就要向我哋每一個去邀請，你願唔願意去接納佢咧？最後咧，跟住咧，我哋都介紹另外一首歌，講耶穌咧，佢就係喺我哋唔認佢嘅時候，唔願意接納佢、拒絕佢嘅時候，佢默默然為我哋犧牲，為我哋受苦。希望我哋都能夠去理解主耶穌對我哋嗰一份嘅恩情係幾咁嘅偉大默然犧牲的救主，唱俾大家聽。